大家好，我係 Kristen 啊。第一次用 podcast 同大家見面，其實咧我就想錄 podcast 就好耐噶啦。咁就有揾過唔同嘅 partner 啦，就包括阿 Matthew 啊，或者係揾過其他身邊嘅朋友，但就夾期夾極都夾唔到。咁咧就而家咧其實係凌晨差唔多5點，就輾轉反側咁樣，就覺得唔係，我而家要即刻做啊咁樣。係我份人就係咁，成日都係一諗到要做咧就會即刻做。咁今次咧呢一個嘅主題咧，我想圍繞住兩性關係。咁個節目名咧就係叫做女人能戰才能貴。咁其實好意義深重。咁我自己就有好多年有唔同嘅原因之下咧，其實接觸過好多關於愛情嘅 case 嘅。咁我由廿五歲開始做生意啦，咁樣。咁中間會有試過係因為占卜去接觸愛情嘅 case 啊，有啲係我嘅美容客啊，有啲係我嘅學生啊，佢哋上愛情堂啊，或者係其他金錢堂咁樣，都有好多呢啲嘅個案。咁其實聽完咁多個案咧，其實好多時候真係反晒白眼。個反白眼原因係因為好多問題，當事人係無限咁樣 look 緊。咁當然啦，係咪？我當然明白就係當局者迷啊嘛。但係我睇咗咁多年，大大話都差唔多10年啦，我都就嚟35歲啦。其實我今年都35噶啦，不過年尾出世，咁由細到大咧就可以扮細啲咁樣。咁多年嚟咧，我就睇咗咁多個案，仲要未講緊，即係由細到大做女人，梗係聽埋好多唔同呢啲大大小小嘅故事噶啦，係咪？我總結嚟講咧，我就係總結咗呢一個嘅題目啦。女人能戰才能貴，唔係能戰啊，係戰啊，戰鬥嘅戰。我又講下喎，我咧就唔去主張咧兩性關係咧就邊個食住邊一個。呢一個係一個對於愛情嘅層次問題。層次唔太高嘅話咧，的而且確真係一個嘅權力嘅角逐嚟嘅。係啊，但係講真，我睇咁多個案，大家浮遊喺呢個愛情世界，大多數都仲係講緊到底邊個食住邊個，哪怕你冇講出口都好啊。但其實大家嘅行為已經係，譬如我又試過咧，有一次咧，就搞一啲活動啦咁樣，咁啊見到一 pair 夫婦，已經唔係情侶啦，係夫婦，咁啊大家就好投入咁樣喺度玩遊戲咁樣，咁我就係一個觀察力非常強嘅人嚟嘅，同埋我係一眼關七嘅，同埋我隻耳仔係好靈強嘅，咁我就聽到咧，咁大家投入玩遊戲，咁代表咩啊？真性情顯現，即係平時點樣相處啊，都完全係表露無遺啊！咁我就聽到咧，其中一對夫婦啦，個男士咧就嫌個老婆蠢，哇！佢又真係講出口嘅，即係佢係七情上面啊，佢係真心嘅，嗰單嘢係，知唔知啊？即係我喺隔離，咁我當然唔會俾任何嘅表情，亦都唔會俾任何反應，亦都唔會叉隻腳去講任何嘢嘅。咁大家個活動其實係大家輕鬆啊，過嚟去大家去開心嘅啫。咁其實我又有知少少佢哋嘅夫妻關係嘅事情嘅。咁喺呢啲情況之下，咁作為一個女人，你都結咗婚啦，你唔通保持住呢一段關係，個老公覺得你蠢，或者佢會責怪你，你咁樣行一世咩？你要麼咧行一世咧，你唔係乳癌就子宮頸癌噶啦。你屈啊嘛，屈出嚟㗎呢啲病係。你要麼咧就係個老公咧，可能撞正某一啲流年啊嚇，俾外間一啲吸引，咁然之後咧又出軌，然後又搞一大輪，到底離婚定唔離婚？咁其實我又覺得
係咪真係一個死局咧？結咗婚係咪一個死局咧？咁啊，絕對當然唔係啦。個關鍵啊，個問題破局關鍵就係一個女人，你可唔可以賤？你到最後能唔能夠成為貴？呢個就係保持婚姻快樂嘅關鍵。點嗱？我呢句説話咧，其實咧，除咗女人呢個字眼之外咧，兩個最大嘅重點就係能賤，然後第二個重點就係能貴。我嗰個能賤係要爭取翻你自己嘅話語權，你自己嘅喺呢段關係上邊，你可以擁有快樂嘅元素，你亦都可以擁有呢個幸福嘅條件。而嗰個貴係講緊一個女性，無論我哪怕你係未結婚又好，好想揾一個結婚對象啊，定係你已經結咗婚，但係結咗婚仲要分兩個層次，就係你有小朋友定冇小朋友。即係有時候做女人咧，冇一有小朋友咧，你個內心咧係好多好多嘅糾結㗎。即係降價呢單嘢就因人而異啦，係咪？咁都要睇你點睇啦。但係你作為一個媽媽，你要去承擔住你去所有決定係小朋友同你一齊去度過，同埋你生理上邊你真係生個小朋友，講真啦，生個小朋友你個盤骨同翅骨都唔同咗啦，你都唔會同做女嗰陣時一樣啦。你生個小朋友嘅，如果你係聽緊嘅話，你一定明白我講㗎。你生一個可能你都話啊，唔係喎，嗱，你生過兩個嗰啲你就一定知嘅。就算你淨係生一個，你淨係個胸嘅狀況都唔一樣啦。你嗰個好似嗱，我呢個形容咧，大家一定係有感覺，就好似打散咗咁樣，成個胸打散咗咁樣，你已經係兩回事嚟嘅。但係係唔係女人就一定係要有呢啲無奈感咧？咁我就話俾你聽，唔係。所以嗰個能貴係講緊我哋點樣成為一個活得更加精彩，喺兩性關係入邊係令到我哋成為更好自己呢一個目標。我唔想再見到咁多女性啦、女士啦，我即係好多位，我好想用好多故事去同大家分享我咁多年嚟嘅所見所聞，即係全部咧係會聽到你跌晒下巴咁樣嘅。即係故事其實有一樣嘢好嘅，就係可以借鏡。咁你借鏡，有啲嘢你聽完之後，你可以試下對位，咦，我會唔會咁咧？有好多時候盲點自己講自己故事咧，又唔覺嘅。聽人哋嘅故事嘅時候咧，就別有一番風味。所以第一樣嘢啦，我都好想多啲嘅女性啦，佢唔好委屈自己啦，喺一段關係上邊。第二樣嘢咧，有一啲女性咧喺段關係入邊咧太強，咁呢啲我都見好多嘅，即係佢覺得冇問題咯，即係個女人覺得冇問題咯。咁但係衍生咗好多之後，講緊真係十年八載啦。就出軌嘅即係男性出軌嘅出軌，因為佢太強。你一段關係其實邊一方面太強都唔能夠，邊一方面太弱都唔能夠。你段關係都會失衡。同埋講緊兩個人嘅關係咧，佢係一個極度複雜嘅問題嚟嘅。成日都話婚姻兩個人嘅事啫嘛，我哋兩個自己搞掂佢咪得咯，邊有咁簡單咯？婚姻係兩個家族嘅事，你唔好覺得我 old school 啊！我見嘅嘢實在太多啦。如果你呢一刻覺得哇，梗係唔係啦，真係少年你太年輕啦。我哋一齊去探討，你慢慢就會明白咩嘢叫做婚姻真係兩個家族嘅事。所以一個女人你要去幸福，你要去到老，你唔好又有子宮頸癌又乳癌啊，之後屈住啊，有冤無路訴嘅話，首先第一步你首先有賤，你要有呢個賤嘅條件。然後第二樣嘢，你有賤呢個條件，點解咁重要啊？我舉個例子啊，有好多媽媽，你生完小朋友之後，你就失去咗你自己。我淨係講緊你冇
唔會俾太多資源再去裝備你自己，其實已經係失去你自己。我唔係講嗰啲裝備係話買多件衫啊，捨唔捨得去個閨蜜旅行嗰啲喎，唔係喎。人越老咧就應該要越值錢嘅。而家咧2026年啦，AI 年代一嚟就全部現形啦。人按道理係一定要越老越值錢㗎，因為你擁有除咗技能之外，你係擁有最寶貴嘅嘢就係智慧。但係咧喺 AI 一冚埋嚟嘅時候，所有嘢就好似嗰啲咩照妖鏡咁樣啦。咦？我發現咗喎，原來一直以嚟只係擁有技能嘅話，係可以隨時被取替嘅喎。咁你就會嗱，當然啦，我好似我而家呢個年紀咁30幾歲，我都處理好多唔同學生嘅個案，都係30幾歲嘅女性。其實只要有勇氣嘅話，同埋要打開個思維，你都仲可以裝備自己。咁有啲可能40幾係咪唔得？其實全部都唔係㗎，全部都係俾思維局限，就係嗰個能賤同能貴嘅因果關係。我就希望透過呢一個嘅節目啦，就同大家去探討呢件事情啊，甚至可能係生起一啲力量，去覺得咦，原來我自己都可以改變。好啦，回歸翻頭先所講，就係好多媽媽就我都見好多嘅個案話，或者無論係我親身接觸啊，或者可能上網睇，我哪怕佢係咪作嘅故事都好啦，就算作嘅故事全部取材一定嚟自於現實世界嘅，即係。譬如到底兩公婆家用問題啊，或者就係原來使咗好多錢、好多資源放咗喺小朋友身上，你自己就開始貶值啊！咁呢一啲都唔係一個因為結婚或甚至再生小朋友，令到你個生命越嚟越精彩啦，越嚟越昇華嘅狀態。咁變咗而家好多人都覺得啦，最蠢咪就係走去結婚咯，最蠢咪就係生仔咯。最蠢唔係走去結婚，唔係走去生仔，而係睇唔到透過結婚同埋生仔令到自己更加圓滿、更加幸福。呢一個先至最蠢，即係話你都進入咗當你走咗入去一個課室入邊，你都唔知自己上緊堂。你淨係話我係咪喺度嘥緊時間啊？我喺度做乜嘢啊？但係嗰一個課室明明係你行翻出嚟，你係升價幾倍嘅，你就唔知，你就覺得自己嘥時間，就日日就望住個鐘，快啲過啦，做乜嘢行入嚟啊？咁就其實好浪費，不但止浪費，即係媽媽本身自己，你亦都浪費咗同你相處過另一半啦，亦都會浪費咗下一代。用咗佢下一代將來可以行得更遠、更加廣闊嘅路去換取翻嚟。咁所以咧，我亦都呢樣嘢都係好，即係我呢個節目都係好想做得到噶啦。咁就令到咧喺聽緊呢一個節目嘅大家咧，其實唔關女人事，只不過因為我嘅受眾大部分係女人啫。係啦，基本上99%都女人，所以先至咁講。其實咧，男人女人咧都係好啱用、好啱聽嘅。咁同埋我亦都唔想再見到太多夫婦係一個累鬥累嘅情況咯。其實好悲哀㗎，兩個人明明係相愛嘅。你哋行得埋一齊係互相吸引，即係到底係咪欠咗前世欠咗佢鬼揞眼都好啦，我哪怕真係鬼揞眼行衰運都好啊！你就算係鬼揞眼行衰運啊，但係你撻着嗰下，你都係愛啊，係咪？即係你都曾經有呢個愛火花，就算你真係鬼揞眼，然後你發覺自己原來嗰陣時真係俾人揞咗眼都好，我可唔可以將一個唔係咁好嘅緣分，我哋都可以行成精彩。嗱，呢一個咪就係嗰個貴咯。你有呢個能力啊，你無論係爛牌，明明上手三番牌，你都可以打得靚，咁咪你有本事咯。你一上手你就係一個8番牌咁樣，基本上都叫緊糊啦。咁唔係你本事，係你命好，不過都係你前世本事。但
但係咪代表你一開牌爭一兩隻就齊腳，就代表你一定有本事食得出啊？我唔知會唔會有啲聽嗰啲聽眾朋友啦，你唔識打牌噶係咪？當你大家識打牌啦，聽得呢個節目，我諗大家有翻咁上下閲歷噶啦，廿零歲唔係好中意聽呢啲嘢嘅。我哪怕你真係成手爭兩張就齊腳噶啦，你都可以打爛嘅，可以嘅，點解唔可以啊？呢個咪就係嗰個你個戰術問題咯。咁你個戰術你就要有能戰，係咪？咁所以咧，我都好想大家唔好跌入咗呢一個嘅痛苦啦。兩性關係基本上就係佔你人生最多嘅時間啊，亦都令到你抽心抽肺啊，喊到死去活來啊。哪怕我當你係分手又好，或者係簽張紙離婚都好，其實嗰一下都唔好受嘅。即係就算啦，唔係喎，我簽嗰張紙，即係簽嗰下解鎖。你解鎖之前一定係有好多時間唔好受先啦。我希望更加多嘅女性，佢可以成為一個你個樣貌靚靚啦、身材好啦，即係起碼你自己歡喜先，唔係話邊一樣嘢就係標準，唔一定係話要幾多磅就係標準個體脂，起碼你自己快樂先，你照鏡你開心先。呢個係你嘅身體啦，你嘅內心啦，內心唔使有咁多唔開心啊，即係或者係一諗起某啲嘢你就會好嬲，有時候唔係話下下都長期個人唔開心，咁當然有啲人就係啦，但係咧我又見女人真係見太多，你諗下，我開美容院都開咗10年啦，我見女人見幾多啊？超級無敵多添啊！有啲仲要係見好多次噶嘛，係咪？有啲我真係陪住佢成長，未結婚到結婚，未生仔到生仔咁樣，或者係未結婚到一直好想結婚都未結婚咁樣，好多年咁我都有陪伴過好多呢啲嘅個案。即係個心入邊係總會有啲嘢覺得係唔順嘅，或者係好容易好少嘅事，佢都會覺得好敏感。呢啲都好容易出事㗎，知唔知道啊？即係有時候我哋做按胸啊，你個胸咧，大家可以自己 check 下。你舉高隻手是但啦，左手右手左右都 check 啦。唔係淨係摸你個胸㗎噃，你要摸下咧你個腋下，即係你架底啊嗰個位，因為嗰個成組嘅，你有冇摸到啲嘢塞？你摸到嘅話咧，第一樣嘢啦，當然係物理性上邊，你當然要去處理啦，即係唔好俾結節塞住啦。第二樣嘢就係你要去諗得通啊。我都遇過啲好嚴重嘅個案㗎，即係佢嗰啲瘤其實係善良性嘅，有啲係，但係佢個人太諗唔通啦。咁我當然啦，我好多客人係又揾我占卜，又會去做 facial，咁我咪變咗知道好多其實佢內心世界嘅事情。有啲可能係佢係揾我上堂嘅。嗱，最弊係邊啲咧？你淨係做 facial 同占卜，咁咧通常都諗唔通嘅，然後又唔滿意占卜。嗱，呢啲就第時又分享下。有啲咧就最好嗰啲係乜嘢咧？我知道佢邊啲問題。其實基本上咧，我哋做呢行咧，一望啲皮膚咧就知你點諗嘢㗎啦。咁當然啦，咁我哋又係唔會咁樣講嘅，係咪先？即係有啲説話，即係有時候你，譬如你去學做呢啲命理又好乜都好啊，大家最第一樣嘢要學嘅修養係乜嘢？知道但係唔講。之後又有機會又同大家分享啦。咁有時你上堂啊聽啊，咁有時候又唔係下下有緣分咁樣去上堂，所以我又想錄下呢個節目。有時候咧係咁嘅，聽下咧，大家諗通咗咧，你身體自然會好㗎。你皮膚會自然會好啊？點解嘅？就係關乎你個心啊！你個心唔會再去容易嬲啊，容易鬱結啊。有時嬲你又唔係淨係嬲人哋喎，有啲人嬲就嬲自己嘅啫喎。嗱，有啲人咧委屈咧又唔覺得自己去屈慣啊。有啲人會屈慣又唔覺，淨係覺得人哋對佢唔係幾好咯咁樣。咁好多時候都係呢啲出現問題。
咁好啦，你個身體又好啦，你又滿意啦，又靚靚啦，同埋個心咧又舒服咗啦，你就可以追求嗰個靈嘅層次啊，身心靈個靈嘅層次。其實我本身都仲有一個節目都想拍嘅，咁就睇下啦咁樣。係啦，我嗰個另外嗰個節目咧，我已經諗好咗噶啦，就好因為我唔會話自己做身心靈嘅，但我又成日都會踩到呢啲位嘅。我有好多呢啲個案㗎，係啦，我亦都好識好多呢一啲唔同嘅所謂即係師傅啦，或者係呢一個行業做嘅人啦，咁啊有聽好多呢個案啦，再加上我自己嘅所見所聞有好多好多，咁就睇下有冇緣分啦，有緣分又再去講下嗰啲咁樣。咁我亦都會就係再回歸翻啊，女人能戰才能貴，就希望大家咧透過呢個節目咧，咦你升起咗，你識得點樣去應付兩性關係，然後你成為一個貴嘅女人係好重要㗎。你成為一個貴嘅女人咧，你行路都有風㗎。你喺個如果你結咗婚嘅話，你係透過呢段關係咧，係會越嚟越幸福㗎。哪怕你已經結咗婚嗱，好似我自己咁樣啦，我準備踏入第7年啦，結婚第7年啦。係啊，我同 Matthew 嘅關係都仍然都會即係所謂撒下花槍啊，都會去拍拖啊，即係唔會有嗰啲曾經懷疑嘅咩出唔出軌啊？我哋都係完全冇呢一啲嘅狀況。你話會唔會去走去嗌交嗌到好極端？有嘅，正正因為我有經歷過所有高山低谷，即係喺我老公高位嘅時候啊，佢點樣囂啊，囂到啲説話好難聽啊，或者係喺佢低谷嘅時候啊，我哋都有經歷過，全部都行過晒，行到而家係仍然都係會係大家都係會去拍拖，即係經歷過嘅時候，所以我好明白每一個關係佢入邊嘅唔同嘅狀態。咁其實全部要行過都係靠個女人，唔係男人唔得，都係嗰句啦。通常女人靈性比較高，嗰個所謂嘅靈性唔係講緊啲好漂浮嘅嘢啊，係講緊因為嗰個同情共感力更加強。好有好有唔好，唔好嘅係好容易轉牛角尖啊、抑鬱啊、即係再演變啊、躁狂抑鬱啊，我都可以分享啊。譬如喺我10幾歲嘅時候，都爭少少有躁狂抑鬱啊，都係自己掹自己翻嚟啊，或者就係到底好似我自己啦，我自己亦都係即係喺一個屋企人有抑鬱症嘅家庭長大啊。即係其實係好多影響嘅，咁所以一個貴嘅女人係佢個身心一定好平衡啦，然後咧再彰顯到佢自己嘅魅力出嚟，同埋佢會追求嗰個將自己堆砌好似咧貼金咁樣啦。你識得為自己貼金啊！當你識得為自己貼金嘅時候，你同你老公又好恩愛。如果你有小朋友嘅話，你小朋友如果你生女嘅話，佢都會成為一個好自愛啦，唔會去冇安全感啦。如果你生仔嘅話，嗱，生仔你最難搞係乜嘢咧？好難教，好百厭，甚至我見過咧，而家有啲小朋友特別係男仔，已經唔聽佢阿媽講嘢，甚至可能鬧媽媽。我就係覺得咁樣唔 OK 嘅。其實而家呢個風氣，我亦都去話俾大家聽，點樣可以你無論你生仔又好，生女又好，佢哋都係可以有自己嘅發展，然後你哋一家人互相尊重，然後佢嘅發展係你唔需要操心嘅，你唔需要日嘈夜嘈、日餓夜餓嘅，到最後咧，你日餓夜餓啊，仔女又唔聽講啊，個老公又好似多咗阿媽咁樣啦，一係就佢睇你唔起啊，然後你自己又貶值啊，或者就調翻轉你就女強人，女強人到咧就久而久之咧，兩公婆話題越嚟越少，嗰啲仔女有咩都唔夠膽同媽媽講，或者可能啲仔女係掉俾出去唔同嘅補習老師啊、音樂老師啊咁樣，你又喺度拼命去到某一個位，你又問自己其實我在幹什麼咁樣，都係唔好嘅呢啲。即
即係我講嗰個唔好係我想講係對待嗰位女性，其實你身心發展都唔好，而唔係去批判你咁樣係對錯，唔係講對錯。我上堂成日都同學生講，我哋不談對錯，只談因果。嗰個因果其實好簡單嘅，就正如你揸住隻杯，你拱落地下佢會跌，呢個都已經係個因果，因為你拱所以佢跌。呢個世間一切都係由因果去造成。係啦，咁咧今日咧第一集咧，我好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我覺得都幾經典嘅個案。咁咧呢一個個案咧，其實就係一個我由細到大聽到嘅一個 Auntie 嘅故事嚟嘅。咁話說咧，呢個 Auntie 咧，咁點解我會知道佢嘅故事咧？咁係我細個嘅時候咧，我媽媽嘅一位同事嚟嘅，咁所以我係追蹤咗好多年噶啦。因為咧呢個 Auntie 同我媽媽咁識咗多年啦嚇，識咗10幾年嘅。咁話說咧，咁呢個 Auntie 啦就有個老公，咁佢老公咧就係做紀律部隊嘅，好穩定嘅，佢嘅職業非常穩定嘅，咁係要輪更嘅。咁佢哋咧就有一個仔啦咁樣。咁個 Auntie 咧，咁成日都會話咧，哎呀，我唔得閒一齊食晚飯啊，因為咧我要翻去煮飯俾老公食啊咁樣。有時候咧，我記得佢個仔咧係會唔知去婆婆定去嫲嫲屋企瞓咁樣嘅。咁阿 Auntie 咧就成日都話，我都係要煮飯俾老公啊！即係有時候明明個仔仔唔喺度，佢都翻屋企煮飯俾老公，咁咪好恩愛先係咪？咁如是者啦咁樣，咁由細到大都會成日聽我媽講噶啦。哎呀，阿 Auntie 同佢老公點點點，有時好似係會去旅行，定係會落樓下一齊行海旁咁樣嘅。咁一直都係咁樣喎，係講緊咁多年都係咁樣喎。直至到咧，去到我記得好似中學，即係我成個小學聽個故事都係咁嘅。咁間唔中咧，個 Auntie 又會上嚟我屋企啊，或者同我媽媽一齊出去即係食飯咁樣啦，咁樣。咁個 Auntie 成日笑嘅，就係哈哈哈，即係個人開朗嗰隻嚟嘅。咁去到我中學嘅時候咧，我聽我媽講咗幾個幾震撼嘅消息。第一個咧，佢就係有一次到佢個仔仔大個啦，好似去到中學噶啦，係佢個仔去中學嗰時，佢個仔嗰個年代咧係打啲PlayStation 係啦，PlayStation 唔記得咗個年代應該唔係 free 噶啦，咁啊唔知 1 2咁樣啦。咁嗰個年代開始冇記得開始打無雙嘅啦。咁然後咧就知道咧佢個仔咧係極度憎恨佢爸爸，係憎恨到咧佢成日打無雙。我唔知大家你有冇打過無雙？無雙即係三國志啊，即係嗰個背景人物啊，背景故事咧喺《三國演義》嚟嘅。咁然後咧你就要揀到底咧係邊一位嘅將軍咁樣咧，可能係如果女性角色嘅有小喬啊、大喬啊，或者你揀呂布啊咁樣。咁咧呢位仔仔咧就成日都會揀呂布，咁啊呂布開大忌咧就係、是、我冇記錯係一次唔知大刀定係大槍嚟㗎，即係中國嗰隻槍啊，唔係西洋槍啊，就係爽劈咁樣嘅。咁我冇記錯，但我記得係呂布咧，因為我以前都有中意打無雙，呂布係最堅抽咁樣嘅。哇！咁佢咧就成日都覺得咧，成日幻想自己就呂布咧，一嘢劈叉死佢個阿爸喎。喂，呢件事咪好震撼先？你喺個幸福家庭，你有冇諗過咧？個仔係成日打機，係幻想自己係呂布，然後就劈佢老豆。成件事係極離奇啦咁樣。然之後同埋咧，我想講咁多年嚟，即係識咗咁多年啦，我哋係冇去過 Auntie 屋企嘅，直至到咧好多年，即係去到佢個仔中學嘅時候咧。係我唔記得咗咩原因，即係我唔記得咗係我媽上過去佢屋企啊，定係佢個 Auntie 講出嚟。因為開始咧，呢位 Auntie 忍唔住啊，慢慢漏啲，漏到啲屋企情況出嚟，到最後佢先至全部承認。首先第一樣嘢就係阿仔係好憎恨佢阿爸嘅。
第二樣嘢咧就係咧，佢屋企咧係全部窗遮晒嘅，全部都係大衣櫃，成間屋都係大嘅衣櫃遮晒全部窗。咁你可想而知咧，嗰間屋係極度聚陰嘅。我係有冇儲物？我唔係好記得啦，即係太多年前。你媽我而家都30幾歲啦，講緊10幾20年前嘅故事，真係唔係太有啲細節真係唔係好記得。然後咧，原來咧呢一位 auntie 咧，過往嗰10幾年嚟咧，嗰啲幸福咧，佢有曾經真係咁樣講過，佢幻想出嚟，係 exactly 講佢幻想出嚟。即係我知道我媽咧，當時佢同我講咧，佢話佢係覺得係震撼到唔夠膽俾反應喎。哇！做同事嘅日日坐，我唔知係咪坐隔離啦，就算唔隔離都係附近啊，日日一齊食 lunch 啊，又咩嘢放工啊，大家可能同事又會聚會啊。你知以前年代咧係一定會好多聚會㗎。以前年代你連電話都冇得玩㗎嘛，你聚會食飯傾偈係消遣嚟㗎嘛，或者有時候帶埋我啦，都會一齊食飯。佢喺我頭先講係一個成日笑騎騎嘅人嚟。然後佢話全部都係幻想出嚟嘅。原來咧，佢老公咧就有第三者，咪以前個年代要包二奶啦。咁我唔記得咗係即係大陸包二奶定香港啦。咁仔細我就唔記得。總之就係有第三者。咁咧個 auntie 就話啦，即係問佢咁點解你唔離婚啫？當年咧呢個我記得，講下個故事我記得。當年咧，準備結婚嘅時候咧，咁就共同戶口啦。同埋我記得㗎，當年咧嗰個 auntie 後生嘅時候咧，係個靚女嚟嘅，好多都係咁。後到我真係去到識佢啦，去到小學啊，去到中學啦，佢已經係一個成日剪短頭髮、軟揼對嘅肥師奶嚟嘅。你生咗一個咋？知唔知產後修復就有幾咁重要啊？好，繼續。咁咧未結婚嘅時候咧，好興啊嘛！你聯名戶口，即係儲錢，然後嗰嚿錢就攞嚟結婚。準備結婚嘅時候咧，佢老公係輸晒所有錢嘅，即係未做老公啦。咁個 auntie 都照嫁咗俾佢咧。有冇爭錢我就唔記得啦。但係就係總之就係經歷過，其實呢個係會破壞咗大家信任關係啦。然後就都繼續行呢段關係。咁然後咧就大家一齊努力啦，就嗰個年代都係啦。之後就買咗層樓咁樣，咁終於買咗層樓啦咁樣，就同埋頭先講啦，老公其實有份穩定職業，阿 auntie 都有份穩定職業咁樣，其實大家係好逍遙自在嘅。咁然後到最後啦，阿老公就出軌啦，出咗軌之後咧，auntie 唔離婚嘅原因，我冇記錯咧，層樓係有一個關鍵性嚟嘅，不過我唔太記得啦。呢一 part 我真係唔係太記得啦。但係第二個最重點係 auntie 把口講出嚟嘅重點咩？佢唔想破壞呢個小朋友嘅童年，即係尤其是以前啦，好似我而家30幾歲，即係我90後嚟嘅都係，但我哋細個嘅時候仍然都係即係單親家庭，未去到非常之 common 噶嘛。即係人哋都即係我自己由細到大都單親家庭啦。人哋知道你而家呢個年代，你知道你隔離個細路單親家庭，你都我咁樣嘅啫嘛。但係我嗰個年代細個時候咧，俾人知道單親家庭，我覺得咧都好似咧去圍觀啲動物嗰啲動物園嗰啲動物咁樣嘅，都問嚇咁你係點樣諗㗎？你有咩感覺㗎？即係我都係好好奇咁樣，唔係去到而家咁 common 嘅。咁所以咧，阿 auntie 嘅口中咧就係因為呢個原因咁啊，所以一直維持段關係。咁佢就話啦，就同過自己講，亦都同個仔仔講㗎啦。等到你18歲咧，係好興㗎，以前嗰個年代真係，我唔知而家興唔興。等到你18歲咧，我就會離婚。旁觀者清，說到底係咪真係因為個仔仔？即係好老實講，作為一個媽媽，如果你真係為咗仔仔嘅幸福，你一定唔會喺佢面前數臭佢老豆，數到佢好想劈死佢老豆咯。你一方面又話要為佢好，另一方面就喺度荼毒佢嘅思維，你點會係愛呢個仔咧？
好説到底係乜嘢？説到底咪就自己放唔低一段關係，然之後就好似有一個理由放咗上嚟咁樣咯。你可能會有啲話啊，你都唔制佢，你點會諗？我哋其實從一個人性嘅角度再去拆解，就會拆解到呢啲個案嘅。咁其實成件事係好可悲嘅。咁其實長時間咧，原來 Auntie 就成日匿喺自己屋企度。好啦，咁點解佢要即係成日笑騎騎啊，又好開心啊，然後又話咩返屋企煮飯俾老公？我聽原來佢到最後所有嘢拆開，佢話其實冇㗎，唔係煮飯俾老公嘅，佢說服緊佢自己，佢好幸福啊！佢好想營造俾大家睇佢好幸福，然後佢都覺得自己好幸福。哇！呢件事其實真係好癲啊！即係好癲，唔係講緊話人哋已經咁慘，你仲話佢唔好？呢樣嘢係你冇放過自己啊！作為一個女人，你冇放過你自己，你令到自己失去咗至少10幾年可以快樂嘅時光啊！亦都扼殺咗一個小朋友佢可以身心健康發展嘅機會啊！喂，最初係個男人喎，咁我冇計，咁我聽嗰個版本，我而家從女人嘅角度啊嘛，我而家想講嘅係，你女人係有一個自主權，唔痛苦。我聽個男人唔痛苦啊，而家痛苦嘅係兩母子啊，即係呢啲狀況之下，第一樣嘢，Auntie 係無所事事嘅，即係除返工放工冇嗜好㗎。冇自己㗎，就係喺度期盼會唔會做，我係乖乖地幫手供樓嚇，所有嘢都做得好好，佢會唔會翻嚟咧？何必咧？我亦都唔係講緊話係咪真係代表離婚就係最好。一段關係係好複雜，但係你自己必須要成為一個愛自己嘅人。你要擁有開心、快樂、幸福。頭先今日第一集講啦，你要能貴嘅之前，你要能戰。你要能戰嘅話，你首先必須要你識得愛自己。個愛自己，我唔係要講緊淨係話咩我大女人主義、自私嘅愛，唔係啊。真正嘅愛自己係好複雜、好多層次嘅，包括係你有冇去正視你嘅童年咧？我可以夠膽講，差唔多100% 嘅㗎啦，啊，差唔多係啦。我哋嘅童年都係一定係某程度唔多唔少不同百分比係需要去治療嘅，因為喺我哋人智學嘅角度啦，人智學即係人類智慧學，係嚟自於差唔多已經發展咗100年嘅一套研究人嘅教育系統嚟嘅。一個人類智慧學入邊，喺我哋由0至7歲啦，之後8至到14歲啦，15至到21歲3個階段，都係塑造緊我哋呢一個人嘅身心靈。係啊，真正嘅身心靈係講緊呢一樣嘢，而唔係去淨係講緊揈下靈擺啊，定係走咗去通靈。好，有機會再傾啦呢啲。我都夠膽真係寫包單，每一個人佢有不同大大小小喺呢3個階段，都一定係有唔同嘅失衡狀態。係咪講緊21歲之後我哋就成形咧？我哋就係已經發展完成？其實真係唔係，只不過係講緊最基石地基。個地基係喺呢21年去發展出嚟，直至到好似我而家34歲，我都仲係成熟狀態，未去完全成熟晒㗎。但係嗰個地基已經係講緊頭21年，我哋係已經係奠定咗。最可怕係乜嘢？第一個 stage 0至7歲，你係有嘢歪嘅話，後邊都會歪，佢會不斷反射。
佢唔單止係反射緊第二個 stage 喎，佢某一啲係會反射喺第三個 stage。我哋有機會我會再同大家去分享，係必定㗎。點解啊？你每一個時代嘅育兒方法都係唔一樣，而每一代嘅育兒方法係唔多唔少都破壞緊每一個人嘅發展嘅身心狀態。身體係真係講緊佢嘅身體健康啦，心係講緊佢面對呢個世界，譬如佢有冇同理心啊？佢遇到挫折嘅時候，佢會唔會有不屈不撓嘅精神啊？定係佢會逃避啊？我哋又可以討論下喎，都其實到底有個男人遇到一啲家庭狀況，或者佢同佢老婆不滿，佢容易逃避，其實我哋係要追溯翻喺佢呢21年㗎，而唔係淨係即係一般情侶啊，一般愛情關係就係我原諒你 say sorry， 你同我講對唔住，咁然後咧你就 promise 唔做咁樣。好啦，我唔做，然後你明你記唔記得你幾月某日啊？你話過你唔會再做㗎，點解你係咁啊？你係咪賤啊？唔係，sorry 啊，唔係咁㗎，我哋。所以我哋每一個人咧都要真正去明白點樣照顧好自己嘅一生，我哋先會幸福㗎。好啦，咁今集係咁多啦，咁就做咗好多嘅開場啦。我亦都唔想太長啦，因為我驚太長大家唔中意聽啊。你知啦，我如果就同我熟嘅人咧，我一講嘢咧，我好多嘢講，因為我實在太多嘢可以分享啦。咁我頭先都開咗好多唔同嘅 topic 啦，咁我希望可以再繼續同大家一齊去討論，去一齊去分享我嘅所見所聞啦。係咁先，拜拜。